幾多人仲排緊隊，係一路氹氹跨圍住間鋪頭喎。全場真係冇人有佢咁好生意。今日係展覽會最後一日，又走去幫襯啦喎。今日買咗2對耳環同埋1條手鏈。呢對耳環係75蚊，買多條呢一個好似鎖鏈嘅手鏈，呢條係85蚊。另外一對重啲、大對啲嘅耳環呢，就係198蚊。同細嗰個比較，呢啲就叫做 Pro 啦。佢除咗寫咗佢嘅 description 係925，寫埋個 measurement 4mm，好似第一對耳環，跟住仲會寫埋重量。佢每一個產品都係會寫得好清楚。呢間公司除咗有好精彩嘅產品，超乎你想象嘅價錢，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元素，就係佢嘅銷售團隊。好多老闆請人只係着重能力或者學歷，而忽略咗性格，其實比能力更加重要。如果請咗一個情緒化、成日口黑面黑嘅同事返嚟，從此就會變得好多是是非非、風風雨雨。對於一間公司嚟講，呢一種人係禍象或者係災星。唔難想像，請咗一個咁嘅人返嚟，公司嘅生意又點會興旺？呢間公司嘅成功同佢咁優秀嘅銷售團隊肯定有直接關係。而家相唔相信成功係有方程式？希望你鍾意呢個 video，請你 like 呢個 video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多謝。